嘅，就整到不倫不類咁樣，又然之後啲鋪頭又你喺度開咁多名店都冇用啦，你開咁多名店都冇用，呢個係181自己嘅，唔係你開咁多名店都冇用啦。人哋隔離廣東道啊，又有隔離本身嘅廣東道同埋海港城已經大把商場啦，咁你點同佢競爭呢？你同唔到海港城啊、廣東道嗰啲鋪頭競爭㗎嘛？咦，熊貓玩波波。有啊，熊貓就係啦，呢個熊貓就係啦。哇！嗰條樓梯落去辛唔辛苦咧？行落去唔行嘅都係唔好行，似乎會幾辛苦。哪吒啊，暫時未見到咩哪吒經濟啊，人渣經濟我知道有。影完未？原諒佢啦，韓國人嚟嘅。大陸人就屌咗佢老母㗎啦。收唔收到？收唔收到？收唔收到？係啊，因為佢哋去唔到，唔去泰國，唔去日本，就係揀香港咯。好啦，男仔回望太太，女仔望住拖住嗰隻手先。應該香港又有120億票房係嘛？有人影緊婚紗相。